較難搞。 機械人摸一摸都係過嚟。哦 ，OK， 唔搞啦。冇乜機喎，嗰度有台機，你收咗啦。邊度？仲有邊度？仲有邊度有機啊？哎呀，有烏鴉啦頭，個頭有烏鴉啦，點啊？收邊度？快啲，同佢哦。通常咧跑步如果要快嘅話，跟住就揾個機械人收機。機械人收機。我知啦，我玩緊木偶啊！啱啱嗰台機係冇收嘅，收翻第二台機，跟住換翻呢台手機，咁就啱晒啦。跟住再翻去嗰台去收機。 跟
最低機率我就要靠呢度收嘅，最高機率呢個冇最低機率。咁我醫生快啲走啦！我想平局嗰邊。跟住我俾個大門開咗。大門開咗嘅招呼，大門開咗啦！哇！我睇下隊友先。隊友仔喺度扶波，停啦喎！咦，咁都冇事？月亮嗰邊有對門。